如果你熱戀中愛緊一個男仔嘅時候咧，你從來冇諗過咧，你係一個小三嚟，即係你係佢嘅外遇嚇。當一日發覺原來你咧愛緊呢個男仔嘅時候咧，佢已經有老婆，咁即係話，如果同你喺埋一齊，會同你喺埋一齊啊，即係住埋嘅話咧，你唔會有名分啊，你只係一個小三。但係呢個角色你做唔做咧？做完之後你會有咩後果咧？嗱，你可以聽下嘅。各位觀眾你好，日月居嘅日師傅，你嘅朋友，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喺度再講靈界物語嘅新嘅一輯嚇，咁咧就呢一輯咧都係我哋求助嘅個案嚟嘅，咁咧就同大家咧嚟到去講下裏邊嘅來龍去脈。雖然有啲嘢咧你會覺得有啲相似，不過係完全唔同，係兩回事嚟。話說咧就有一個女仔咧，佢就向我求助啦。咁佢就話咧就因為咧佢個男朋友咧係出咗啲咁樣嘅事。咩叫事咧？就係原來咧就呢個男仔咧係瞞住佢。原來呢個男人瞞住佢，根本係有老婆噶嚇。但係佢一路都話俾呢個女仔知咧，我係冇老婆。咁呢個女仔向佢投情，又向佢投心啦。就我好認真噶啊！如果你真係認真嘅，我哋就開始，即係大家係真係呢段感情嘅發展。如果你覺得唔係嘅，你唔好呃我。咁但係呢個男仔咧係堅持要呃佢。係啊，我對你係認真噶嚇，甚至女朋友都冇噶，我係得你一個噶咋嚇，女朋友都冇喎，唔好話老婆啦嚇。好啦，咁跟住咧就有一日咁發覺咩事咧？咁就喺一間戲院度睇戲。咁咧就突然間咧就有個女仔衝埋佢兩個嗰度喎。嗰間戲院咧都唔係好滿座，好彩就唔係好滿座啦。如果唔係嗌交，大家都望住晒佢啦嚇。咁啊衝埋去度，咁啊就攞住個手機咧，開咗個電筒咧，就照埋佢位度。我就好羨慕呢個女仔，點解可以喺呢個戲院裏邊咧，佢揾到呢個想揾個對象嘅咧？咁原來呢個對象咧就係呢個揸住個手機，着住電筒入去戲院揾呢個人嘅時候，就係揾佢個老公、丈夫，揾到啦。咁就埋一路咧就破口大罵，咁就鬧埋隔離身邊嗰個女仔啦。嗰個女仔就嚟求助嘅個案嗰個女仔啦。咁佢就話：喂，我而家咁啊，你啊而家搶我老公啊，點咁樣啦，諸如此類嘢啦。咁咧就一定要呢個男仔咧即刻同佢走。咁但係呢個男仔咧就走咗啦。咁啊係咪走之後就出咗戲院之後咧，就喺出面即係個布簾出邊啊，同嗰個咁啊雞同鴨講咁樣講一輪之後，個男仔翻嚟咧就講我走先啦嚇，我再揾你啦，點咁樣講。其實仲需唔需要再揾你咧？或者需唔需要再揾呢個女仔咧嚇？呢個説話，因為當時鬧出嚟嘅説話，呢個女仔已經聽得好清楚。你做乜咁賤格㗎你嚇？你勾引我個老公啊？點呢啲咁樣嘅説話咧，其實已經聽得好清楚。老公喎老婆喎，咁你覺得你仲需要同我講啲乜嘢啊？咁呢個男仔咧係咪可以同佢講？唉，佢中意我咧，佢叫咗我老公好耐噶啦，我哋冇註過冊噶，係佢認為係我係佢老公嘅啫嘛，你唔好信佢啊，冇噶，唔係咁樣噶嗱。一個人咧要反轉一樣嘢講大話咧，係可以講到咧係冇乜事實根據都得嘅喎嚇，因為作噶嘛，冇㗎。有啲人你喺街見到拍拖話老公老婆咁叫㗎，佢哋從來都冇註過冊㗎住埋都冇㗎。佢見到中意咪就叫老公，嗰咪叫老婆咯。其實你唔好真係叫就當係真先得㗎，咁樣都可以同自己去洗白嘅咁但係後尾出咗咩事咧？出咗事咧就係咧呢個男仔嘅正式嘅老婆俾錢咧去請咗一啲咁樣嘅邪師收錢嚟到去落咗個鬼仔，係鬼仔落咗去呢個女仔嘅身嗰度亦都落咗小人符俾佢。咁加埋仲有冇其他嘢咧？我相信可能有嘅，不過都清晒㗎啦咁我接咗呢單 case 去做啦。
咁呢個鬼仔咧，當時首先講呢個鬼仔先啦。咁呢個鬼仔我哋咧就我哋請阿彌陀佛落去處理佢嘅，因為諗住阿彌陀佛咧係淨化翻佢咧，帶佢去往生，帶佢上天界咧，就因為佢係俾呢啲邪師咧係制咗法做咗鬼仔，然之後就受個邪師控制，去做個邪師嘅一個工具嚟到去做嘢，去放飛劍啊，或者去放法做嘢咁樣嚇。咁但係呢個鬼仔咧，我扯咗出嚟啫，佢係唔敢出嚟。我哋無論點樣扯都唔敢出嚟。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喺呢個女仔事主身上揀扯佢出嚟得唔得咧？得嘅，我哋從來都得嘅嚇。咁但係我哋唔想去嚇親呢個細路仔，但係佢堅持都唔出嚟喎。咁但係佢唔出嚟係咩？因為佢已經做咗好多業。其實佢幫呢個邪師咧係做咗個殺人工具，或者係做咗一把刀。其實佢害過唔少人。佢只要出咗嚟咧，佢係要受嘅，佢係唔出嚟。咁但係唔出嚟，我哋係咪奈佢唔何咧？唔係嘅。咁我哋除咗我哋阿彌陀佛去做啦，我哋四臂觀音落去啦，睇住場面啦去做啦嚇，即係保護住呢個人啦。我哋唔係請大威德金剛拉佢出嚟，因為大威德金剛真係好高大，佢拉個細路仔出嚟咧，絕對拉到，但唔係。我哋請司徒林主上嚟，司徒林主係管8大翰林墳墓嘅，請佢上嚟。就拉咗呢個細路仔出嚟，一拉咧，我哋已經係請埋係地府嘅冥界嘅黑白無常上嚟，係將呢個細路仔接咗落地府，直情接咗落地府，由地府處理佢，咁因為點解咧？本來我哋想接佢上天界嘅，我哋都有同佢講過嘅，我哋將你去往生啦，將你淨化啦，因為你係受害嘅，咁但係佢唔肯，係因為佢本身佢知道上咗天界都冇用，因為上天界咧佢都其實係佢個歷史簿咧係害咗好多人，佢都係要受嘅。咁結果佢唔敢出嚟，咁我哋拉到地府啦。咁好啦，咁呢個細仔解決咗啦。咁關於佢身上嘅小人符啦，原來小人符係可以令到你點樣嘅咧？小人符咧就令到你身邊啲關係唔好啦，總之係人際關係啦，無論係工作嘅關係嘅人啦、朋友關係嘅人啦，甚至屋企嘅親人啦，全部都冇，冚唪唥咧整下咧係令到你變咗咧。係一個人，咁而當你受到無限嘅疏離，受到無限嘅阻隔嘅時候咧，你開始情緒咧就好低嚇，咁慢慢咧，呢個女仔咧其實已經有抑鬱症嘅開始萌生咗，係令到佢咧係睇唔開啦，諗唔開啦，會喊啦，甚至乎想自殺。嗱呢樣嘢咧，如果咁樣嘅話咧，就好大問題啦嚇。好啦，咁跟住咧我哋都係要依法辦事，係啦，我哋要係依法而做嘢，就係話好啦，我哋都係嗰個程序。首先一定要將個蛇頭去滅咗佢先，就係呢個法師啊，因為佢收人錢害人嗱，佢一收人錢一害人嘅話咧，我哋就係出師有名，我哋就隨時可以滅咗你嘅，因為我哋行緊天道，我哋行緊法界。你喺人間，無論你以咩理由，如果你咁樣害法人，而你用緊呢個邪法害人嘅話，你仲係收錢做嘢嘅話咧，好啦，我哋就要出手去同你咧去講我哋嘅天界三界嘅光明。好啦，跟住咧我哋滅咗個壇，封咗個邪師。咁封咗邪師之後咧，咁跟住咧就咁呢個事主咧有冇問題咧？有問題嘅，係因為我哋落呢個法嘅時候咧，去翻嘅時候咧。呢個法咧係連鎖反應咁，連消帶打係冇停到嘅，包括個金主係俾錢買呢個邪師嘅金主，所以咧係邊個做金主咧係走唔甩嘅。如果你以為呢個世界上係冇根冇強冇線冇源頭係揾你唔到嘅話咧，咁你對於冥界係完全唔了解啊！佢對於法界唔了解，係因為有啲嘢。係人在做天在看嘅，天在看嘅，你喺邊度，我隨時都揾到你，係啦。好啦，咁揾到啦，咁點做咧？咁樣講嗱，首先。就我哋去翻個法去回響回彈翻嘅時候咧，就要將呢個因佢鑄成咗呢個因而得到個果啦。我哋首先將呢個因咧係佢種落咗啲乜嘢，
我哋就還翻啲乜嘢俾翻人。即係話喺觀音菩薩嘅普門品裏邊有一句就話係你對我做過啲乜嘢，我就還治於你本人嘅乜嘢。你害過我乜嘢，你就會得到啲乜嘢。咁咪就將佢做過嘢係變本加厲俾翻佢咯，就係咁樣咯，咁啊俾翻佢之後咧，佢受翻噶啦，咁但係佢可能會佢會唔覺咁樣話，咦點解我開始呢排咧行衰運咧？咁樣咧咁樣，佢要揾翻個師傅，或者佢要揾第二個師傅，喂，原來嗰個師傅咧已經俾人係滅咗法咯，打殘咗咯，唔得咯咁樣，揾個第二個師傅咧得唔得咁樣講？得嘅，佢可以俾錢，俾無限嘅錢去揾無限嘅人都得嘅。但係有樣嘢係有限嘅，就係如果你揾第二個嘅時候，當第二個師傅真係有能力去 check 到你去做過呢啲事，而你做咗個唔得，我係第二個，而你係揾人覆桌嘅，係跟住打翻個法過去咁樣講咧咁。但如果你知道嗰個能夠封得你壇，係封到你個法係一個咩法嘅話咧，你第二個師傅去做嘅話咧，呢個機會咧就好低，就因為點解咧？就係前車可鑑，咁值唔值得冒呢個險咧？你如果我論高評低，咁呢啲咧就係講法力啦，講層次啦，我有幾高啊？我高到幾多咁？嗱，我相信冇乜邊一個嘅喺做呢樣嘢嘅法咧，係高得過天神啊、佛祖啊，去到上面咁高咁原來去到咁高，咁你話有冇得鬥啊？咁樣講咧，咁其實係絕對有得鬥嘅，只不過咧，我哋係唔主張呢樣嘢，因為呢啲係業嚟，同埋咧有一句説話講冤冤相報何時了咧。咁其實如果你話繼續咁樣嘅話咧，如果當呢個俾錢嘅金主，佢知道自己人哋個法翻嚟自己度，自己受翻個果，而佢仲有錢，又再去請另一個邪師去做嘅話，其實佢只係業上加業，報上加報。其實佢咧係重重疊疊咁令到自己咧係個身咧孭咗無數嘅業債。咁所以呢啲事咧就做嗰個咧完全自己負責咯。好啦，咁呢件事哇好似聽落同以往有啲相似喎。個做法係相似，不過咧人物就完全兩回事。因為以往咧係我曾經講過一集，就有個女士咧係俾丈夫嘅一個小三去加害，但係呢個就唔係啊，係俾個男朋友個正室去加害。咁但係無論你係一個咩身份，如果你一俾親錢去買人哋嘅法嚟到害人嘅話咧，咁其實同係落降頭咧係冇乜分別嘅。咁但係落降頭咧係咪？我哋曾經講過就降頭有樣嘢個門規上咧就話咧，對方事主一定要係同你有欠或者有仇或者有係對你有恩怨，如果唔係咧就唔做得。咁但係咧呢個係守法嘅做法。咁但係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咧係唔守法嘅，有啲人係唔會守法嘅，佢照去做。咁但係做完之後會點咧？咁係佢眼前嚿金，眼前嗰堆錢咧係收咗落手嘅，冇錯。咁但係有個問題，你收咗啲法金嘅時候咧，你有冇命享咧？你有幾多福報會享咧？你有冇下一代咧？你有冇老婆仔女咧？全部嘅嘢都關聯晒，因為喺果報嘅業裏邊咧，唔係一人做事一人當嘅。我講俾你聽，呢樣嘢咧係好正統同你講嘅。一人做事一人當咧，呢個咧係法律上嘅講法，但喺業報上講法唔係嘅，係你當你有業債嘅時候咧，業債業還嘅時候咧，係喺你個中脈係計落去嘅。中脈即係話你由祖先到下一代，或者你前10生裏邊嘅其中都係去翻你身上。其實呢啲咧冥界係咁計嘅。咁所以話俾你聽，嗱好簡單啦。香港嘅法律有香港嘅版本，異地嘅法律有異地嘅版本，唔會個個國家一樣㗎。都係咁講啫嘛，冇乜咁離譜㗎，冇咁離譜㗎。不過咧，我覺得係呢個行善積德係啱嘅。行惡積怨咧都係啱嘅。咁所以講就話唔係話我有錢我就可以做啲乜我做完之後咧邊個見啊？邊有證據啊？邊有字啊？邊有線去揾我？冥界中係唔使。你其實將我哋個嘢倒序翻去諗一樣嘢，點解一個善信嚟揾我哋問籤，一個善信嚟去求事，佢係唔需要寫時辰八字嘅咧？因為
喺我哋嘅法門裏邊咧，就單係以講密宗嚟講咧，係唔需要。如果密宗同你講，呢個師傅同你講要時辰八字嘅話咧，咁就佢有啲嘢咧係爭啲啦，應該就係我唔敢講話佢唔係，就應該爭啲啦。我哋係唔需要嘅。你個人咪嚟咗咯。好啦，我哋冇見過嘅人做唔做到？做到。我哋喺最遠嘅喺多倫多嘅善信啦，我哋冇見過嘅人，冇見過樣啦，即係攞張相，我哋憑張相都一樣可以同佢身去驅靈仲驅到佢本身有反應成個人都喐晒，佢都唔敢信，初初係唔敢信，但係結果係做到啦，佢信啦。咁所以講靈界物語係講靈界嘅事，靈界物語係講靈界嘅事，就絕對唔係我同你抄翻幾多年嘅政府檔案啊，或者邊度咧就猛鬼到咧係人都知啊，或者好似咩達德小學啊，或者猛鬼橋啊，或者係南固台啊呢啲咁樣好出名嘅地方啦，香港出名嘅地方咧就你喺網上揾十個人去講咧，其實唔難嘅不過我哋要講嘅咧就我哋講我哋台面，我哋遇到做緊嘅事我哋實講實報實銷咁同你講嘅因為其實當我坐落呢個工作位裏邊咧，我係冇停過嘅除非我放假啫。咁嚟揾我嘅人咧，就嘅事咧，亦都係無窮無盡嘅。咁有好多嘢咧，你係想唔到嘅。咁就亦都唔會好公式化。咁將來咧，我都會挑選一啲係比較好特別嘅咧，同你去大家去見聞下嘅，唔可以叫分享，因為呢啲完全就冇一種享受感嘅，去見聞一下啦。咁等你了解下世間咩嘢叫做人鬼神啦。叫乜嘢叫做天神，咩叫地府咧？咩叫陰神，咩叫正神，咩叫邪神？其實有好多嘢咧係講之不盡嘅。所以當我知道咗咁多事嘅時候咧，我發覺人生嘅80年命嘅話咧，實在唔係好長，因為你好多嘢都見唔盡，係啊。我又記得曾經我爸爸咧係講過一個好保守嘅一個中國公民嘅説話，佢就話咧啲人成日去旅遊又去日本又去韓國，又去邊度旅遊咁樣講啦。咁佢就話啦：中國你行晒未啊？你中國自己呢個版圖行晒未啊？仲有中國嘅首都喺邊度啊？中國首都係北京喎，咁樣你去過北京未啊？你去有句説話講叫不到黃河心不息啊，或者係啦即係喂你咧係黃河都未見過北京個萬里長城都未踏過。咁你係一個中國人咩？咁樣講，咁我爸爸就講咗啲咁民族嘅説話嘅。咁但係點解會講呢段説話咧？其實大家同另一個演繹就係話咧，有啲嘢喺自己本土發生嘅事，你都未了解個底蘊，或者到底我哋有幾多陰神，有幾多正神，有幾多天神，有幾多地神，地神裏邊有幾多係正神，有幾多邪神，有好多嘢其實都唔知嘅。好啦，咁你本土嘅嘢自己都未講掂。咁你講啲唔係本土嘅嘢，咁樣講係咪先啦？咁其實呢啲咧係一個我覺得好極端嘅，就以上嘅説話喺我嘅立場嚟講同唔同意咧？其實我係完全唔同意嘅，因為點解呢個世界係全部都係包容在一個圈子裏邊，只不過大家國籍唔同嘅啫。咁所以咧就佢講嘅一套咧係我可以答你，我係唔接納嘅我唔係認為我未去過萬里長城我就唔可以去日本，我覺得冇理由係咁樣嘅。不過咧就有啲嘢咧就香港有鬼好多地方有鬼，日本唔會係例外冇鬼，係唔會嘅，係都有嘅其他地方都有嘅，因為呢個世界只有人嘅地方咧就有鬼噶啦，係啦。好啦，咁我就講咗咁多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咧就收筆啦。好，咁我哋咧又留翻下個新故事咧喺同樣時間同大家分享。好，阿彌陀佛，唵嘛呢叭咪吽。